睇下呢個中和春城中間樓層，對面咧就係新樓，賣緊14000，仲有豪景嘅。咁左手邊呢邊咧就仲有球場。呢間房咧業主就30萬嘅裝修，全新裝修未住過。入門口有個入戶花園，咁呢度你做咗個鞋櫃，同埋擺嗰啲垃圾嘢嘅，咁你就可以擺。咁餐廳同埋客廳咧佢係通嘅，去到4米。最靚嘅就係呢個廚房，你睇下幾大，可以擺一個咁大嘅食櫃冇問題。睇埋呢度啦，房間，咁個房間呢個都有床同埋個櫃，咁衣櫃都已經有嘅。咁等於咧就係呢間房咧，你就入嚟直接帶私人嘅就可以住得嘅。每個房間床、衣櫃都有埋。睇埋呢間房咧，櫃、梳妝台，咁大嘅飄窗，同埋仲有一個洗手間。即係如果即係考慮坦洲呢邊嘅買間即係100幾方嘅3房大3房，可以睇下呢間，有興趣 call 我係咁，拜拜。